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咁啊新一年咧，我哋喺呢度咧就先祝大家龍馬精神、身體健康、行運一條龍。嗱，我上得片咧，通常都係講健康嘢嘅。咁屋企咧有防病4寶喎。咁之前咧就教大家吹風筒啦、着襪啦同埋洗鼻啊嘛。咁最後一樣咧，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埋佢。用咗4樣嘢之後咧，今年龍年咧你必定係龍馬精神。什麼傷風感冒啊、流感啊、咳啊、流鼻涕啊，呢啲完全同你一啲關係都冇。你會變成一個疾病嘅絕緣體，係咪好勁先？記住睇到最尾。咁今日咧唔係教大家着襪，唔係教大家洗鼻，更加唔係教大家吹風筒。呢個唔等得，會爛㗎。今日咧係教大家戴口罩。你就話黐線，你都殺案嘅你都口罩個個識戴㗎啦，戴咁多年係咪？唔係咁簡單啊。OK， 你只係識得口罩表面嘅用途啫。口罩深層次用途咧，除咗你幫你防止病之外咧，仲可以幫你治病。好啦，我唔賣關子啦。咁啊，口罩點樣可以變成一個最強嘅治病武器咧 ？OK， 就係今日嘅主角精油。咁之前我病咗成個月嘅，咁就咳到甩肺啦。咁其實咩都用過晒㗎啦。中醫西醫啊，治療法咧，其實我用開嗰啲嘢都用過晒，唔得喎竟然。哇！我幾咁慌張，知唔知？我10幾年冇病過咧，竟然嚟一劑咁耐嘅病，咁連我爸咧都大為緊張。OK， 期間裏面咧有朋友俾啲精油我啦，咁啊試過都係冇乜用，冇乜大幫助，可能係舒服咗啦，但係個病都係繼續咁咳落去啦。咁直至有個中醫同我講話唔得啊，我要教你氣功咁啊！我一諗到，咦氣功？咦係喎！我記得我再好早之前咧，10幾20年前咧，我都試過病嗰劑㗎嘛。咁嗰陣時咧又係我嗰陣時就係決定唔食西藥啦。咁惆悵一路成日都係咳嘅時間咧，我走咗上行一個山喎。行完山之後翻嚟咧，咦咳咗少咗一半喎。咁係喎，即係嘅你可以想像下啦，你個肺好多污氣啦。OK， 咁你上完山之後換一換嗰啲污氣咧，你成個係爽啲嘅。咁但係唔好劇烈咯，即係最緊要係有一個深呼吸啦，咁就好夠噶啦。所以我係行得好慢，但係嗰個換氣嘅過程咧，實在對身體好有幫助啊。再加埋可能森林裏面好多負離子啦嚇，再加埋情緒又好啲啦，見到有陽光啦嚇，有新鮮嘅空氣啦，成個人咧係容光煥發，唔關個樣事，成個人咧係精神抖擻嘅。OK， 又講翻轉頭啦，幾個月前嗰個仲大病啦，原來咧係個上天嘅恩物嚟嘅喎，佢竟然俾我發現咗個好嘢喎，就係精油加口罩呢個混合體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就係我用開呢隻叫做南膠尤加利，咁佢嘅成分咧就比較偏向於咧係去應付一啲氣管問題啦，因為佢嘅含氧量好高嘅，咁變相咧佢咧就有啲淨化空氣嘅作用啦，同埋潔淨呼吸系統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其實咧我試過咧坊間好多種嘅，仲未講正題係嘛？咁咳咗好耐啦，差唔多好啦，都有一段時間噶嘛。因為你咳你成日都要戴住口罩啦，費事嚇親人啊嘛。我覺得個口罩咧焗住唔舒服啊，我咧就做咗個動作，我就喺呢個口罩度咧，我滴咗一嘢啫，就咁滴一嘢。咁滴呢嘢之後咧，我帶出去翻工啦。咁1個鐘頭做咧個車程咧，其實落車之後咧，我覺得個人咧係感覺係唔同咗喎，順氣啲喎。咁跟住咧翻到嚟屋企之後咧，覺得越嚟越好轉喎。咁夜晚咧我就再滴多佢一嘢，就帶住嚟瞓覺。OK， 換咗口罩嘅。OK， 第2朝之後咧，再好啲喎。咁連續戴咗2日度啦。咁唔係喪滴嘅。咁你當食藥咁啦，好似4個鐘頭食一次咁啦。OK， 我就每5個鐘頭度咧就滴一滴，就戴住佢。咁咧呢啲會揮發噶嘛。咁其實1個零鐘啊，你間埋咧，你戴住佢咧有啲暖氣咧，佢揮發得好快嘅。咁所以佢大約1個鐘到，其實得差唔多噶啦，呢都冇晒咁滯啦。咁但係你有陣時出街咧，你個口罩戴多耐都會臭噶嘛。咁佢又可以咧剔咗咁就唔臭味啦，係咪？加上尤加利嘅天然成分咧係有殺菌嘅功效啦。咁仲有啲玩精油嘅人咧，又覺得可以淨化空氣啦。咁事實上係嘅，你有啲唔舒服啊，譬如你搭車暈浪啊，或者聞到啲怪味啊、煙味啊，有陣時坐的士咧，嗱，唔知大家有冇經驗啊？坐的士咧，我啲仔女咧就最唔中意坐的士嘅。佢話咧就話啲的士咧好多時咧一陣味啊，唔知係咪啲人吸，即係啲司機成日食煙啦，黐咗啲味喺度啦。OK， 即係坐完之後咧，佢成日想嘔啊。咁我有一次我就又趕住時間坐的士啦，我醒啊，我費事佢吟沉我啊嘛，我就俾一滴尤加利佢嘆。OK， 咁成程冇事喎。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貨舟車勞頓啊，搭車暈浪啊，或者係一啲唔中意啲異味嘅人咧。呢啲尤加利咧都有啲淨化你嘅呼吸系統同埋空氣作用咧，係非常之好嘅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少少嘢先，打乞嗤啦、流鼻涕啦、咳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我哋身體嘅自然反應嚟嘅。咩意思咧？就係當有啲唔好嘅嘢入侵你身體，吸咗啲唔好嘢嘛，
一次之後噴翻晒出嚟咯。呢個係好自然嘅反應啦，係咪？咁啊 good 過保護自己啊嘛。咁到你啲嘢啦，入咗去之後打一次唔掂啦，落到埋呢度啦。落到個肺呢啲氣管位啦，你嘅身體見到啲異物嘅話咧，咁你咪喪咳翻佢出嚟咯，係咪？咁亦都係好好嘅嘢嚟嘅。鼻涕係啦，你見到有啲唔好嘢黐喺呢度嘛，快啲揾啲鼻涕出嚟啊，沖佢走啊嚇！咁呢全部一切嘢都係我哋身體嘅自然反應，係保護我哋自己嘅。咁所以咧，當你覺得喉嚨痕、想咳，咁你真係有啲唔好嘢啦。OK，咁嗱唔好嘅嘢咧，你揾啲好嘢嚟到去治一治佢啦。咁所以咧，揾一啲含氧量好高啊，可以抗菌抗病毒呢啲咁嘅精油咧，唔一定係尤加利嘅，茶樹都得嘅，茶樹精油都得嘅。咁茶樹仲相對比較溫和啲添，但係我覺得尤加利醒神啲咯。佢個效用係強勁啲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揀咗佢。咁之後咧我就俾啲細女試啦，有咩喉嚨痕啊、鼻乾涸啊，有啲咩唔舒服，總之氣管、呼吸道問題，由個鼻開始去到氣管咳嗽。呢啲咧我都即刻會俾一滴佢嘆下嘅，我仔啦、我個女啦、我老婆啦，大家都覺得非常之好。啱啱上個月，我老婆咧就有啲唔舒服，想咳啊想成，但係佢對精油有少少敏感嘅，即係譬如咧要掂到皮膚咧佢就唔好，我有辦法嘅 OK。佢瞓覺嗰時咧我擺陣咁樣啊，喺佢嘅枕頭啊最邊位，佢掂唔到個位置啊，總之就係我滴咗10幾滴，10滴到啫 OK。咁佢瞓覺嗰時咪係啲精油咁保護住佢咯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包括我都係受惠嘅，係咪？咁瞓醒之後咧，佢真係好咗喎，即刻。咁如果你喺放工啊、放學之後咧，你翻到屋企之後，你覺得真係有啲乾涸啊，或者係啲唔聚個鼻有啲唔聚財啊、痕啊嘅時間，你第一時間梗係走去洗鼻啦 ，OK？咁啊，做咗第一個動作先 ，OK？將一啲真係唔好嘅污糟嘢咧沖咗出嚟先。咁你自己感受嚟嘅。你如果覺得你有啲尖寒尖凍，或者係覺得呢啲位啊、呢條頸背啊、兩個膊頭側筋咧，你覺得係有啲寒意嘅話咧，咁你即刻就走去揾風筒吹翻佢半個鐘頭啦 ，OK？ 吹暖翻呢度啊，吹暖翻個背脊係非常之好嘅。嗱，冇錯，我哋香港人好忙噶嘛，即係你會同我講啦，喂，我又要翻工翻學，約咗人出街玩，又去約咗人打麻雀，咁我離開咗屋企，風筒洗鼻全部做唔到嘅喎嚇，唔通我打住麻雀咁吹風筒啊？唔得噶嘛，係咪？冇問題嘅 ，OK。所以咧呢一滴精油加呢個口罩就絕對可以幫到你咧。成個療程咧就完整嘅啦。出街之前洗鼻、吹風筒，第一滴精油帶住佢。我嗰次我仔咧就起身有啲唔舒服啦，咁佢就即係佢洗咗鼻啦，吹暖翻個人啦。臨出門口咧俾一滴精油佢啦，帶住出街啦。不特止7點鐘出門口翻學啊嘛，你成8個鐘頭喺外面噶嘛，最少都。咁所以咧我就預備多一個口罩，我拆開咗佢，滴咗一滴精油落去之後咧，攝翻落個口罩袋裏邊，封實佢。啊！我滴2滴嘅呢個係，因為咧我知佢咧會揮發噶嘛 ，OK？ 我滴2滴落去，咁我叫佢咧，你翻學帶到 lunch 嘅時間，你除咗佢換翻個新嘅，咁你咪可以有連續咯，係咪？即係4個鐘頭之後咪帶第二個咯。翻嚟之後，咁你咪可以再吹風筒洗鼻，帶第3個咯。所以咧呢個咧就真係貨你咧一下唔得，一滴唔得。咁我又唔想成張俾佢帶翻學啊，唔知佢滴幾多滴啊？又或者係唔知佢唔見鬼咗我咪死係咪？同埋你帶翻俾佢，佢自己唔會滴㗎，喺度同我面前滴又驚瘀啊嘛，咁啊啱啊，換口罩最簡單啦嚇，滴完之後封翻實佢，咁啊叫佢自己開嚟用。如果你想慳啲嘅話咧，4個鐘頭之後咧，你就滴多滴上去 ，OK？ 如果覺得咧4個鐘頭之後已經戴個口罩都臭臭地啦 ，OK？ 咁你換個新嘅 ，OK？ 好好使，好好用。基本上你跟住咧吹風筒、洗鼻、着襪，加埋呢個精油口罩咧，今年嘅流感啊、傷風感冒咧，同你冇關係嘅 ，OK？嗱，但係喺呢度咧都要提大家嘅，尤加利精油咧係一隻咧比較強烈啲嘅精油嚟嘅，直接掉落皮膚咧其實唔係咁適合嘅。基本上咧，如果你想咧做按摩油又好啊，你想搽喺個鼻度啊，或者搽喺身體咩部分度咧，你必須要將揾啲基底油嚟稀釋嘅。如果屋企裏面咧你有啲初榨橄欖油啦，或者椰子油話咧，你按嚟稀釋做基底油咧係 OK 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係孕婦啦同埋小朋友啦，其實就唔建議你哋係用尤加利精油嘅。咁啊，我啲小朋友大個嘛，咁所以咧就冇問題啦。會得個幾歲啊、1、2歲嗰啲咧，咁你就唔好搞啦。OK。另一樣就係咧，如果你有蠶豆症嘅人咧，尤加利精油係絕對唔適合你用嘅嚇。咁其實坊間除咗其他尤加利之外咧，其實某部分精油咧都對蠶豆症嘅患者咧同埋孕婦咧係唔適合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就千祈要留意啦。咁我滴咗滴精油之後咧，你咁帶住佢啦。咁其實我經驗咧，1日咧就好噶啦。但係如果咧你又唔係喺喉嚨乾乾地啊，少少鉗地時做咧，你等到病發嗰陣時做咧，我真係幫你唔到啦。OK，
嗰陣時咧，你身體咧就正式進入一個咧嘅作戰狀態啦。咁啊冇乜特別嘅，用多少少時間咯嚇，用多少少心機咯。所以咧，我係鼓勵大家咧喺有少少狀況嘅時間，唔好懶，早啲去處理佢。咁咧，你咧就大家咧就成日都身體健康噶啦。咁病痛咧自然咧就同你咧冇關冇角噶啦。好，咁今日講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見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拜拜。